歡迎收睇向西藏出發。似多一名西藏土生土住嘅藏人，究竟佢如何喺西藏呢個咁嘅地方栽種佢嘅藏人傳說呢？我哋下回分解。正奇蹟。如果你問我男同女之間嘅分別，我可以老實答你，男仔係比較專一嘅。就以我為例啊，有懂性以來咧，即係13、14歲啦，我已經好中意18歲嘅女仔。咁當我成長之後，18歲嘅時候，都同時間好中意18歲嘅女仔。我今年已經26歲啦，我都好歡喜18歲嘅女仔。我相信喺未來嘅30歲啦、40歲啦 ，even 係50歲啦，我都好中意18歲嘅女仔。呢一點就係我哋男仔嘅專一咯。我哋嗰種嘅執着，嗰種堅持，唔係人人都做到，而男仔係做到。我希望每一個人都有呢一種嘅原則，咁世界就好和平。呢度係邊度？唔知啊，呢度係斯米拉湖、斯米拉錯。斯米賴錯。係啊，海拔5600幾十啊，好辛苦啊！斯米拉湖啊，你睇呢度一棵草都冇啊，光禿禿啊！我哋啱啱上到去嗰個山口嗰度啊，點知乜叉都冇啊！你睇聲係就嚟死嘅，高原反應啊嘛，高原反應。睇佢係冇交叉用嘅，食完嘢都係咁，唉，真係冇 Q 用啊呢條友，唉。大家上西藏咧就咁，好似佢咁，你孭我落去啊！食嘢，食死牛沙啦！啊！死啦！走啦！啊！呢個高原反應我一啲事都冇，你睇，唉，你睇，唱歌都啦啦啦啦啦啦，咁重，跟住佢都頂唔順啦，收皮啦！證明真係好多高原反應啊！唔係得我有問題啊？嚇，唔係得我有問題啊？佢都有問題，睇佢。冇事嘛，先生。即係我係算係比較正常嗰啲人嚟嘅。咁我而家就要去到日喀則地區啦，我哋正式去到我哋司機刺拖嘅嗰個日喀則嘅主場。我哋而家第一個景點就係斯米拉山口。咁呢度純粹光禿咗一邊，除咗啲人喺嗰邊即嗰啲唔知咩撞波之外，已經唔知佢做乜春啦。咁再睇翻呢兩條友。乜鬼出口？唔敢出口。sorry，我係個爛口仔嚟嘅。拍啦，咩話？馬克咩咯？啲小動物屙出嚟嘅，佢係中意邊度屙就邊度屙。一張企埋去就好似將佢插喺牛一朵絲花插喺牛糞。冇錯啦，而我就係啲牛糞，你望落去個樣有幾分相似嘅，啊？係咪你唔係啊？係啦，我同你糞係有幾分相似。Action！ 細個我以為女人個樣係最重要，但係大個咗，我發現原來女人嘅身材都好重要。嗰時，成功同失敗係我哋人生必經嘅階段。自古以嚟咧，有失敗就有成功，因為失敗同成功係分唔開嘅。因為好細個就知道佢哋兩個係一個同樣母子嚟，因為失敗乃是成功之母。如果你問我失敗喺邊度，我話呢度。成功就一定喺呢一度，但係只要大家唔好放棄嘅話，其實失敗就喺前面，而成功就喺呢邊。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唔係好明咧，我自己都唔明自己講咩，因為太凍呢度。出發，喺世界出發，向世界出發，就係你個。喺世界出發，就係你個。喺世界出發。好的，你自己說。喺世界出發。跟我嚟啦。好的。係咪真係？哇！有隻羊啊，好大隻羊啊！哇！呢度好大啊，成個彈出啊，個泥巴呢度，係會甩㗎。哇！哇！
我唔玩啦！呢隻羊失控，我唔玩啦！點解你會沉咗去？因為你太肥啦。睇下身你踩落去唔沉㗎，你睇我對鞋，你太肥啦！我對鞋好貴㗎。攞睇呢啲就係羊湖嘅海底泥。頭先咧我就唔小心飲咗一腳，呢度成千幾蚊，你睇我成對鞋都係海底泥啊！你睇，雖然我對鞋好貴，但係為咗好啦，我哋為咗試下呢啲海底泥有冇功係啦，效咧。我哋開埋你塊面度啦。試一試啦。嗱，呢撇咧就係羊湖海底泥啦，佢可以搽面啦、搽手啦，除咗可以保濕之外咧，仲可以潤滑㗎。你睇，我真係好滑啊！仲可以防曬，你睇佢。係飲呢啲就翻去俾大家用下好唔好？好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向西藏出發。係啦，我哋而家身處喺唐古拉山口嘅大草原。係啦，咁嗱，居安旅遊咧，有啲嘢一定要注意翻嘅，例如我哋人有三急嗰陣時咧，要喺呢個大草原上面咧去廁所嘅話咧，有啲嘢要注意翻嘅。咁我哋而家好開心咧，就去訪問一個原居民，一個藏族嘅原居民。好，我哋去訪問佢先。阿藏人你好啊！阿條，阿條。嗱，阿老阿圖呢句説話真係問你好咁解啊！我想住嘅地方。係啦，我想住嘅地方就係你好媽咁樣係。咁嗱，咁就真係廢話少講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喺大草原去廁所咧，有邊4樣嘢啦要注意翻嘅咧？哦，原來咁樣嘅。嗱，第一樣咧就係話咧，當你喺大草原去方便嘅時候咧，你要注意翻附近咧有冇啲動物，例如係羚羊啦、草萊馬啦，佢哋咧有機會襲擊你嘅喎，係咪啊？咁第二樣咧，我哋睇我周圍啊，有嘢仆街啊！係啦，仆街啊，收你錢啊！第二樣咧就係原來咧喺西藏去廁所嗰陣時咧，原來有啲係叫做治安隊，簡稱衛生署嘅職員。咁佢哋咧，當你去廁所嗰陣時咧，會攞你10蚊雞嘅，係啦，但係佢哋係未有證件㗎，咁所以同搶係冇分別嘅。正仆街啊！咁第三樣咧，第三啊，我哋嘅時候啊，你啲風啊吹翻轉頭，係啦你隻腳刀啊！係啦，咁佢話咧第三樣咧去廁所嗰陣時咧，大草原咧，因為風太大啊，如果你逆方向去嘅話咧，你嘅唔知咩咧，就會吹到你成腳都係啊！咁呢個係我哋有同事真係試過㗎啦，嗰個阿 Keith 啊。OK，咁第4樣咧？呢4咧最重要，你嘅通搬啊！係啊！咁佢話咧，第4樣咧係最重要嘅一樣，就係話咧，當你喺草原去方便嘅時候咧，你嘅同伴咧要小心啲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冇性嘅，佢哋會攞住啲相機係咁捕捉你，無論你去大啦、去細啦、去中啦，佢都係捕捉你，真係冇人性㗎嗬！好啦，咁今集向西藏出發咧，就去到呢度先。阿魯杜，我想住嘅地方。俾錢，你打我。